跟住咧就落嚟講到大家最關心嘅 topic 就係人工啦。咁我喺稅前嘅人工咧就係計到手，其實大概係至到歐元左右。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躺平日記，我係 Kate， 一個周國 working holiday 緊嘅香港人。咁今集咧就會係一個續集啦，就會分享我喺德國工作嘅一啲經歷。如果未睇上集嘅話咧，就可以撳翻呢度去睇。我之前咧亦都有一集係講關於喺德國嘅揾工過程啦，同埋嗰個面試嘅問題嘅。如果有興趣嘅話咧，亦都可以去睇翻。咁事不宜遲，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咁首先咧就講一講啦，我嘅工作係咩先啦？咁我就係有返過3個月嘅一個護士助理嘅一個工作啦。咁工作嘅內容係啲咩呢？之後會再講嘅。咁首先我想講一講嘅就係我喺嗰邊嘅工作嘅一啲福利同埋工作時數先啦。工時呢，我就係返一個星期38個鐘頭嘅。咁我亦都有問到其他人啦，其實38個鐘頭呢都係一個常見嘅時數嚟嘅。咁就一個星期入邊呢，就返星期1至5啦，星期6日同埋佢嘅 public holiday 咧都會係休息嘅，都係唔開嘅。咁每日嘅工作時數就係7.5小時啦。咁佢亦都會有輪班嘅。咁輪班就有呢個早更啦、午更啦，同埋都有 day 更即係日更嘅。咁因為我做一個試用期嘅關係啦，咁所以咧我呢個嘅時數咧其實都係試用嘅時數嚟嘅啫。咁至於你成為咗正式員工之後咧，係咪都係呢個時數咧？咁我亦都係唔清楚嘅，所以都係俾大家做一個參考。咁 A 間咧即係早更我就係返7點去到2點半，咁 day 更即係日更咧我就係返8點啦去到3點半，咁午更咧我就係返1點半去到夜晚嘅8點，咁就係得6.5小時啦。咁我其實都唔係好清楚佢哋係點樣計啦，有機會係因為可能試用期啦。咁至於係年假方面呢，因為我係試用期啦，咁但係佢哋咧未過試用期咧都可以享有德國嘅年假嘅。咁年假咧就會德國嘅法例咧就係所有工作咧都係一定要1年要放20日嘅年假啦。咁我未過試用期嘅時候咧，咁我都係有年假嘅。例如我返咗3個月啦，咁我就會有5日嘅年假啦。咁而成為咗正式員工之後咧，佢就額外會再加多5日俾我啦，就會係25日嘅年假。咁如果計埋星期6日唔使返工嘅話咧，我一次過最多咧就可以請到1個月多1個星期嘅假期，仲未計嗰啲公眾假期啦，即係復活節啊、聖誕節啊，咁嗰邊都會再有一啲公眾假期。我認為呢個都係一個歐洲嘅好處啦，就係佢哋假期係好多。咁除此之外咧，佢哋工時咧亦都會問大返咩更方面，亦都會詢問大家嘅意願啦。咁喺 interview 嘅時候咧，佢都有問我有冇話 prefer 想返啲咩更啦。嗰時我唔知道佢哋嗰啲更嘅運作或者工作內容係點啦，咁我就揀咗一個最標準嘅，就係我返日更，即係我返8點去到3點半呢個更數。咁所以佢都好好嘅，佢大部分時間都係編返日更俾我啦。可能一個月邊都係得1-2日，咁啱有人 sick leave 啦，或者要請假啦，咁我先至要再翻去 P 更或者 A 更等等，咁我就覺得佢好好啦，即係佢會盡量去編翻同樣嘅更俾我哋，咁就唔會可能 PA 咁樣就唔會有嘅。同埋一啲有小朋友嘅同事咧，佢哋都會盡量俾早更啦。不過咧，亦都會有人中意翻午更啦，因為午更咧其實都唔需要再收症啦，咁就淨係送啲病人走，咁就完啦。跟住咧就落嚟講到大家最關心嘅 topic 就係人工啦。咁作為一個 assistant 咧，咁佢係有分稅前嘅人工啦，同埋稅後嘅人工嘅。咁我喺稅前嘅人工咧就係2500歐元啦，大概2萬元嘅港幣。咁除此之外咧，佢亦都會有13個月糧啦，一啲交通津貼啦等等嘅。咁不過咧就係要你呢個稅前嘅人工咧，你係要再扣俾稅啦，俾你嘅保險制到手，其實就大概佢會扣咗你20幾個%。咁我到手嘅人工咧每個月都唔同嘅，咁就大概係1800至到1900歐元左右，就大概真係到手其實得15,000蚊港幣嘅啫。咁我呢個係 assistant 嘅數目啦。咁我上網都有睇話佢哋其實如果真係正職護士嘅話咧，佢中位數其實都有3000歐元稅前。咁你可以預計大概扣稅之後應該會有2萬幾蚊嘅港幣。你如果呢個收入水平咧，咁我亦都係好滿意啦，因為話晒我每個禮拜我都係做38個鐘頭，而且我仲有25日嘅年假啦，再加上呢邊嘅物價亦都唔係話特別高啦，我覺得生活嘅質素咧亦都係唔錯，亦都非常之足夠應付日常嘅需求啦，同埋亦都有額外嘅錢去旅行嘅。
咁不過咧呢個稅項咧就係只不過係我嘅稅項嘅啫，每個人扣嘅稅項咧都係唔同嘅。例如咧佢咧一開始就會分你唔同嘅稅級啦。如果你係結咗婚或者你係有小朋友嘅話咧，咁你嗰個俾嘅稅咧就會少好多嘅。同埋有小朋友咧，佢亦都會有好多唔同嘅免稅額啦，同埋一啲補助嘅。咁佢哋係好鼓勵其他人去結婚啦，同埋生小朋友嘅。亦都有一樣嘢叫做團結附加稅啦，咁就係用嚟支持佢哋其他國家嘅發展。亦都有一樣嘢係叫做教會稅啦。如果你係信一啲宗教，可能基督教啊、天主教咧，你亦都係要俾一個稅項嘅。咁而呢個保險咧，佢就有一個叫做社會保險嘅東西，咁就主要分為4大類嘅保險要交。分別第一咧就係你嘅養老保險，即係你嘅養老金啦，咁就係for你退咗休之後咧，你就可以攞翻呢筆錢啦。咁第二咧就係醫療保險啦，醫療保險咧就係每個月都要供嘅，咁就係覆蓋一個醫療嘅費用啦。咁佢就會俾一張保險卡你啦，咁你去睇醫生嘅時候咧，只需要出示你嘅保險卡，咁你就可以睇醫生啦，亦都唔需要俾任何嘅金錢。佢嘅好處咧就係佢係會包晒成個歐盟嘅醫療費用啦。例如你去其他國家有啲咩事，你都需要睇醫生嘅，咁你亦都可以用嗰張醫療卡去睇，亦都唔需要俾錢。佢亦都係包埋你牙科睇牙嘅金錢啦。我之前亦都有朋友佢嘅牙齒突然間好痛啦，咁佢就即刻去揾牙醫啦，咁就照咗 X 光啦，咁就話原來佢係佢嘅智慧齒打橫生啦，佢亦都係即日再去 book 咗一個小型嘅手術去攞翻佢嗰粒智慧齒出嚟，佢亦都係唔使俾錢嘅。所以我覺得睇牙嘅話應該係唔錯，不過佢係一個幾緊急嘅情況之下啦。如果唔係緊急嘅情況嘅話呢，可能其實排隊嘅等候嘅時間呢，咁呢個我就唔係太清楚啦。同埋亦都有第三個就係叫做護理保險啦，就係如果你發生咩事，你可能老咗或者有意外呢，咁你需要去聘請一啲長期嘅護理嘅人呢，咁就有一個補助啦。最後呢，就係失業保險啦。咁失業保險呢，佢係一定要供夠一個時期你先至可以得嘅，好似係要12個月啦。咁當你真係失業，你俾人炒咗嘅時候呢，咁佢就會 keep 住每個月去俾一個失業嘅補助你。啱啱講嘅唔同嘅稅啦，同埋所有嘅保險加埋呢，就會佔我人工嘅大概20幾個%。咁政府呢，就會扣咗先至再俾翻你嘅。咁至於喺交稅方面，可能有啲人會覺得交稅好多啦。咁我又同一啲可能德國人傾偈啦，佢哋嗰邊咧覺得交稅係好平常，係一個公民嘅責任啦。佢哋亦都係會 proud of 自己交咗好多稅啦，為呢個國家奉獻咗好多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位我係有少少慚愧嘅。咁除咗啱啱講到嘅人工之外呢，其實我哋嗰邊呢，佢亦都會有一個叫做捐款箱，或者係類似係打賞箱咁樣嘅嘢啦。咁就唔係話做咗下手術突然間要你俾錢先至繼續做嗰種。咁佢就係門口呢，就會有一個捐款嘅箱啦。咁就係如果你出院啦，如果你係對我哋嘅服務覺得好滿意嘅話呢，咁你就可以喺嗰個箱度入啲錢啦。咁就係呢個係自願而俾嘅啫。咁同埋佢嗰個箱呢，亦都唔係透明噶啦，我哋都係到時打開個箱先知道，咦，原來有人俾咗錢或者俾咗幾多錢嘅啫。咁而呢個呢，就會根據翻每個人嘅工作嘅日數啦，咁就去平均分嘅。咁所以呢，每一次其實收到嘅數目呢都唔同。例如可能好忙好多人嘅話呢，最高峰期一個月呢可以有成70至80歐。咁但係如果下一個月冇咩病人嘅話呢，可能真係10歐至20歐都冇。咁跟住咧，亦都講一講呢個請病假方面啦。咁德國請病假咧，其實都幾寬鬆嘅，因為佢哋覺得病咗咧，其實唔係真係咁需要睇醫生，通常都係會喺屋企休養先至，真係好嚴重先至會繼續去睇醫生。咁如果你係請1至3日嘅病假嘅話咧，你係唔需要去睇醫生，你只需要打電話去翻你工作嘅地方，同佢哋講話你唔舒服，你要請假就可以啦。咁如果你真係要請3日或者以上咧，佢先至係要出示一個醫生嘅證明。同埋咧，如果你係有小朋友嘅話咧，小朋友病咗咧，父母咧亦都係可以請假嘅。至於如果病咗咧，佢亦都有 staff clinic 啦，咁你亦都係要預約啦，係呢個地方工作嘅職員咧，咁你就可以去睇噶啦。咁所以我翻工嘅時候咧，我有保險卡咧，其實我都冇話去揾家庭醫生啦，因為都有一個員工嘅診所。咁不過我都係睇過一次，就係入職嘅時候佢要我去做一個身體檢查嘅啫。
除此之外咧，都可以講下同事方面啦。咁我其實都有觀察到，我喺醫院嗰工作嗰邊咧，其實有好多同事咧都係嚟自唔同嘅國家啦，有呢個墨西哥啊、美國啊、非洲啊，咩都有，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宗教信仰，例如係穆斯林等等。咁佢哋嘅德文咧，亦都係有唔同嘅口音啦。咁整體而言咧，都唔係話高嘅，咁但係咧都叫做可以溝通到啦。所以其實醫院咧都係幾多移民嘅。咁如果真係可能溝通唔到，真係大家都聽唔明大家講嘢嘅話咧，咁我哋其實都係攞部手機喺度 Google Translate 俾大家睇嘅啫，咁都冇問題嘅。咁另外咧，我都有觀察到佢哋嘅文化咧，就係呢一邊咧，大家每一個人咧都係好平等啦，同埋都好 supportive 嘅。例如我嘅一開始我入職嘅時候，我德文唔係幾好啦，咁大家咧都會好耐心咁同我講解，都會同我講話啊，呢個德文名係叫乜嘢，呢個德文名係叫乜嘢。咁例如如果可能你完成咗一件事啦，咁佢哋都會讚你啦。我覺得佢哋嘅文化就係佢哋係成日會讚人，佢亦都會話啊，你做得好好啊，同埋亦都會多謝你啦，就啊，多謝你幫我做咗呢樣嘢啊，你真係幫咗我好多啊，都會講一啲鼓勵性嘅說話啦，同埋佢哋都冇話階級嘅，例如可能你係清潔啊，你係護士啊，或者你係醫生咧，大家見面咧亦都會打招呼或者 small talk。咁呢個就同香港唔係好同啦。例如香港其實如果你見到 sister 啊，或者你見到經理你唔打招呼咧，你就會俾人話冇禮貌啦，好串啦。但係如果你真係同佢哋主動打招呼咧，佢哋都係會得啦，翻去做嘢啦咁樣啦。所以嗰個回應係好唔同咯。同埋喺香港咧，你做嘢其實都係直接俾指示啦。邊個，你要快啲幫我去乜，去幾多號床幫我做啲咩。咁但係喺德國咧，可能其他人叫你做嘢嘅時候咧，佢就會可能比較問咗你嘅感受先比較多嘅。就例如可能會問你而家得唔得閒啊？你而家攰唔攰啊？你有冇啲咩要做啊？就算佢叫你去做一樣嘢，佢都會主動問你想唔想去做呢件事啊？如果你唔想做咧，你可以話唔使做。即係我覺得咁樣講咗呢啲說話咧，雖然係有少少客套啦，咁但係都成件事都會令人感覺好似係有尊重你好多，而唔係好似一個機械人咁樣，跟住俾人指揮話要做啲咩。我自己就覺得呢樣嘢對我嚟講，即係尊唔尊重，職場上大家會唔會互相尊重咧，其實都幾重要。我自己就覺得要將心比心咯，互相尊重啦，唔會話因為有啲人早出世，工作經驗多幾十年，得書多好多就可以唔尊重人。我就好睇唔起嗰啲因為自己可能早幾十年出世，早幾十年做嘢，讀書多咧就可以唔尊重其他人嘅人。幾十年前咪有一個菜鳥，同埋大家都係由阿爸阿媽生，憑咩因為呢一啲原因你就可以出口侮辱其他人？如果你心情唔好，或者你遇到啲唔順心嘅事，亦都唔代表其他人要承受你呢啲唔好嘅情緒。錢多亦都唔大晒嘅。如果你嘅仔女可能咁樣翻工，俾人咁樣對待，咁你又有咩感受呢？我覺得真係尊重其他人就係尊重你自己。跟住咧，都嚟講一講工作嘅內容啦。咁簡單嚟講咧，其實佢就係一個檢查嘅門診。咁當家庭醫生覺得有需要嘅時候咧，咁就會轉介過嚟呢邊做檢查啦。咁病人咧通常都係自己行得走得嘅，都唔會係緊急嘅事情，都係排期嚟做檢查。咁有好多種嘅檢查，咁我哋呢邊就有幾種嘅檢查類型啦。咁佢就會有一份做檢查前同埋檢查後，即係 pre 同 post 嘅 check。包括其實都係比較學啦，有冇過敏啊？你有冇停某啲嘅藥啊？你嘅血壓係咩啊？抽血係點啊？等等。咁做完檢查出嚟咧，咁我哋亦都睇翻嗰個 post 嘅 checklist 啦。咁如果冇問題咧，咁就係可以離開噶啦。咁如果作為一個 assistant 咧，咁我嘅工作都係相對簡單啦。咁其實都係 check 下啲文件啊，幫佢量下血壓啊，睇下佢有冇咩需要，係咪要食嘢定係點樣飲水定係點樣。咁例如可能有啲情況都需要俾藥啦，咁佢哋都會叫我去做嘅。咁個工作量咧比香港其實就會輕鬆好多啦，因為你又唔使換片，你又唔使餵奶，你又唔使去派藥等等，亦都唔需要去洗傷口啦。咁至於人數方面咧，咁我哋呢邊嘅 ratio 咧就係大概係1對5啦，即係我哋通常會有15張病床，咁每間就會有3個護士啦，咁就會再加一個我呢啲咁嘅助理啦，或者再加一個學生啦，咁我哋一間通常都會有一個幫手推床嘅人啦，咁而且因為係預約嘅關係咧，咁佢個預約嘅人數咧都係有限啦，咁我記得好似一日咧通常大概都係16至17個預約到，咁佢就通常會上晝嚟
一批啦，跟住下晝再嚟一批嘅。咁佢就當然唔會10幾個同時嚟呢一邊去做檢查啦。咁可能就一半就係上晝嚟，一半咧就係下晝嚟。咁我對呢個工作嘅地方亦都好滿意啦，即係距離我屋企呢邊咧，我都係搭30分鐘嘅烏班咧，我就可以去到啦。同埋即係即使收工之後咧，我亦都有精力去買餸啊、煮飯啊、剪片同埋去學德文，所以我認為工作內容咧亦都唔太辛苦。咁同埋咧，佢哋嗰邊咧都有好多護士學生啦，咁我都有同啲護士學生傾偈啦。咁佢哋咧讀書咧其實係有錢收嘅，亦都唔需要俾學費，而且佢哋嘅牌照咧係成個歐盟都係通用嘅，即係例如你喺德國你係攞咗呢個護士證啦，咁你去歐盟其他國家咧你都係可以繼續做護士。跟住咧就嚟講一講呢個休息嘅安排啦。咁喺香港咧，通常你都冇咩時間可以休息噶啦，又或者如果你休息咧，亦都要偷偷地休息啦，唔可以俾人睇到啦。如果唔係咧，佢就會其他人就會覺得你好懶啦。咁但係喺呢一邊咧，佢就冇限制你食飯同埋你去廁所嘅時間嘅，咁就冇人會去別去計時你去食幾耐飯，睇咗幾耐，全部咧都係自己去安排。咁咧你亦都可以決定你幾時去食早餐啦，幾時去食午餐啦，咁就係好 flexible 嘅。咁如果真係嗰日好多人好忙啦，咁你通常就可能食快少少。咁如果冇咩做啊，唔忙嘅時候呢，咁你就可以慢慢食。咁有一次呢，咁都幾忙啦，咁我就不停咁做嘢啦，都冇話要去食早餐。咁有個同事呢，食完早餐啦，咁佢就見到我咁耐都未食呢，佢就走過嚟同我講啦。咁佢就走過嚟問我，你食咗早餐未啊？跟住我話我未食。跟住我就話我未食喎，太忙啦。跟住佢就話你快啲嚟食咗先啦，點可以做成朝早都唔食嘢㗎？你係一個人嚟㗎，你唔係一個機器，你唔係一個 machine 嚟㗎。咁我聽到呢個之後呢，我就覺得好感動。有啲一開始係好唔慣，咁後尾都係學識咗主動去講，例如收工啊，你係夠鐘你就要自己主動講，你肚餓你要去食早餐，咁你都要主動講話你要去食早餐。喺 office 嘅朋友啦分享啦，佢哋都話佢哋嗰邊嘅時間係自由分配嘅，冇話食中午飯要食幾耐等等，即係總之做晒啲嘢，咁你點樣分配時間呢？就係你自己決定嘅啫。我亦都有啲同事啦，咁醫院咧中間就會有個花園仔啦，咁佢哋亦都會喺花園嗰度放煙 break。咁我覺得呢個一開始咧都係有啲難去適應嘅，咁但係後尾慣咗咧，我都覺得幾唔錯。同埋咧亦都有一個問題就係，當我哋冇嘢做嘅時候咧，我哋亦都係可以坐低啦，同埋用手機嘅。咁亦都唔單止係醫院啦，同埋一啲零售業，可能大家喺 DM 啊、supermarket 其實見到咧嗰啲收銀員咧係大部分咧都係坐喺度收銀，而當冇咩閒嘅時候咧，咁就大家都喺度撳手機。咁呢個德國咧都係幾常見嘅一件事啦。咁同埋佢都冇話咩階級嘅，咁我哋都係可能一啲清潔工啊，同埋一啲護士啊，我哋啊，咁我哋都係冇客人嘅時候咧，咁我哋都係坐喺 station 啦，咁就都係撳下手機傾下之前去旅行去咗邊度，嚟緊咧諗住去邊度旅行，都係吹下水食下零食咁樣嘅啫。咁我認為氣氛咧都唔錯，同埋一開始我見到啲人咧坐晒喺度咧，跟住我都會驚原來可以坐喺度㗎，我都係有啲少少嚇親。咁同埋咧，佢哋嘅 lunch 咧都係有好多嘢食啦。佢哋亦都公司係提供 lunch 嘅，不過佢哋咧就係提供德國人嘅嗰種 lunch，就係佢係有雪櫃啦。咁個雪櫃咧每個星期咧都會 fill 入邊嘅嘢啦。咁就主要都係包啦、腸仔啦、芝士同埋火腿為主。咁大家就可以自由咁享用啦。咁但係我自己就唔係好啱食啦。通常如果得閒我都係會自己帶飯嘅。佢亦都會有免費咖啡啦，同埋免費嘅茶可以飲，都可以慳好多錢啊！唔使去慳錢去花錢去食晏晝呢樣嘢度。咁啱啱講咗咁多優點啦，咁但係係咪話冇缺點呢？其實唔係嘅。咁我呢個工作環境其實我好滿意啦。咁但係咧都係當然會有一啲令我覺得好難適應或者係好辛苦嘅地方啦。咁如果大家都有興趣嘅話呢，咁就要留意下一集啦，都可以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咁今集嘅躺皮日記呢就嚟到呢度啦。如果你中意呢條影片嘅話呢，亦都可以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咁我哋就下一集再見啦，拜拜。